好如好 Stretch 嘅觀眾，大家好，又係我阿川啊，歡迎嚟到新一集嘅睇村街場。今日咧嚟到呢個耀東村嘅屋村籃球場，一齊嚟睇下呢度嘅設施設備係點，同埋呢個球場到底有啲咩特色咯。好，我哋而家即刻去片 ，Let's go。首先喺設備方面啦，呢度嘅球場咧，無論係長度同埋闊度咧，都係一個標準球場嘅 size 嚟嘅。佢個籃框嘅高度咧，我自己覺得係幾標準嘅，但係咧佢個籃框嘅質量咧，同一般嘅屋村嘅球場都係一樣，唔係咁適合俾人哋去拉嘅。我哋入樽嘅朋友一定要注意下咧，就小心會發生意外。呢度咧最大特色咧就係佢設有一條4分線嘅，我唔知點解咧，而家好多新嘅球場咧都會有條4分線，可能因為 Curry 嘅關係咧，小朋友都中意挑戰一啲遠啲嘅地方。如果要喺呢度同朋友打比賽，咁其實就多咗一個玩法，算係一個唔錯嘅特色嚟嘅。唔知大家個4分波嘅慶祝手勢又會係點咧？咁我嗰個可能會係咁樣。大家留言啦。哎呀！咁啊，呢度咧好搞笑嘅，咁佢側邊咧都有一個立定跳遠啊，或者係助跑跳遠嘅一個叫做尺啦，挑戰一下自己到底可以跳到幾遠。咁啱先我嗰個就我未熱身啦，咁我咁佢仲有好搞笑嘅，可以 check 到你自己跳到幾高。佢上邊咧呢度都有一個度到自己幾高，唔算好高嘅，咁即係應該俾啲好細嘅小朋友去。挑戰一下自己。咁我身後邊咧都有個好大嘅觀眾席，自己覺得係幾唔錯嘅。家長啊，睇下自己啲小朋友，同埋我自己覺得，如果可以喺呢度搞嗰啲村 BA 嘅話，應該都幾正。村民就可以坐喺呢度睇呢度嘅比賽，係幾有 feel 嘅。如果領展嘅朋友嘅同事睇到呢條片咧，就記得聯絡阿川我哋喺呢度搞一個村 BA，睇下呢個耀東村居民嘅球員嘅實力到底係點啦，同埋都應該幾有 gimmick嘅。除咗球場之外咧，咁佢個設施設備其實就唔算多，廁所啊、飲水機啊，或者係自動售賣機喺呢個球場都係冇嘅。咁但係咧，隔離咧其實就係一個耀東嘅商場，穿翻過嗰啲天橋啊，翻去對面嘅耀東商場，咁先至可以去到71啊、惠康啊去買嘢飲嘅。最後咧就係呢個球場咧係幾大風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射波咧都會俾啲風勢嘅影響，咁呢個地方咧就扣少少分嘅。推薦程度嚟講，我自己係會俾3.5粒星啦。咁雖然咧呢度嘅設施設備就唔算好齊全，廁所啊、買嘢飲啊都要去翻商場，因為個籃框啊唔係咁適合俾人入樽啊，同埋呢度嘅風勢都比較大，做一個好認真打籃球嘅比賽咧就唔算係好適合嘅。但係咧呢個球場我自己覺得係設計得幾靚嘅，隔離咧都有個裝置藝術。呢個球場好有藝術感嗰種感覺，所以係幾適合過嚟呢度影相打卡嘅。咁如果係過嚟影相打卡咧，我自己覺得係幾推薦過嚟呢度。咁但係如果係過嚟認真打籃球，要去呢度做 training 咧，呢度就未必咁適合啦。作為一啲觀賞性嘅活動啊或者比賽咧，我自己都係覺得可以嘅。如果你屋企附近咧都有一啲好適合打卡或者好靚好值得推薦嘅街場咧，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想睇我哋探索更多唔同嘅球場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follow 我哋嘅IG。下集再同大家睇村街場。